好，大家好，聽到我講啊？其實我係一個好普通嘅人嚟，不過隨住年紀越嚟越大咧，好少人叫我做師弟嘅啦已經。咁啊，Alex 當然夠輩份啦嚇。咁啊，我同大家講 hello 先啊，同埋好多謝大家今晚我哋呢行咧好忙嘅，我知道，所以多謝大家抽一個夜晚黑嚟聽我哋講下耶穌。星期五嘅夜晚黑好寶貴嚇，但係我相信一陣間高牧師同大家分享信仰，大家會有收穫。我先喺呢度咧就同大家講講我係點樣認識上帝，簡單講講。咁嗱，我覺得每個人認識上帝咧都有自己嗰條路，有自己嘅歷程嘅。我哋呢度有幾百人咧，就其實有幾百個故事。不過我嘅觀察咧就係大致上咧。你籠統咧可以分為兩個大嘅主流。籠統上講嚟講啊，嗱，第一個主流咧，我嘅觀察就係好關係式嘅，即係呢一類嘅朋友咧，佢心裏邊係相信有上帝。呢類朋友佢一聽見聖經講上帝愛佢好開心，佢覺得直情係上帝呼召佢，佢係感受到上帝嘅愛嘅，同埋佢一聽佢就覺得呢個係我人生要揾嘅方向。但我識得好多朋友係屬於呢個類別，我覺得呢類嘅人咧其實係好幸福嘅，因為咧佢係好單純嘅信仰，同埋好多時咧嗱，今日我哋講不平安係平安嘛，咁好多時喺逆境裏邊咧，呢類嘅朋友咧，佢個抗逆嘅能力咧係好高嘅，因為上帝同佢好親近。另外一類咧就係啲好理性嘅人，佢一聽見講耶穌咧，佢就話：喂，耶穌真定假㗎？聖經上帝嘅説話搞錯啊！我寫都得啦。嗱，我試下做個調查先。遠嗰啲我聞唔到啦，前邊有3張紅色台。你哋可唔可以表個態？好多牧師喺度，高牧師都喺度啊。嗱，你哋表個態。你基本上係屬於關係式嘅，還是你係屬於理性式嘅？嗱，關係式嘅舉手俾大家睇睇先。有邊個關係式嘅？哇，唔少啊！嗱，俾啲掌聲佢哋，因為呢啲人咧真係有福嘅。佢哋喺不平安裏邊咧，佢會彰顯出好大嘅能力，因為神喺佢嘅心裏邊。咁剩翻嗰啲就係理性式。咦，高牧師係理性式㗎？啊，一陣間要聽高牧師講。嗱，你都係啊，嗬？你估我係邊類啊？嚇？係。我覺得我係極度嚴重嘅理性式，呢個咧同我嘅性格有關係，都同我背景有啲關係。我嗱性格，如果你識我，你知道啦，我大概係個咩類型嘅人啦。嗱，背景我要講少少，因為唔係每個人都知道。我咧係喺新界長大，新界鄉村長大，元朗人嚟嘅，住喺個地方叫做坳頭，我唔知有冇鄉里喺度嚇。要行路20分鐘先去到巴士站嘅鄉村嚟㗎啦嚇。嗱，我爸爸咧係一個我認為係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。好多人話自己佛教徒，但係我爸爸唔同嘅，因為佢唔係淨係求神拜佛，佢係會睇佛經，同埋佢會聽佛學嘅講座。嗱，因為我爸爸好早過身啊，我中一嘅時候，我爸爸就過咗身。一陣間再講呢件事，但係講翻我爸爸先。我爸爸係好認真去對待佛教嘅。嗱，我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我大概識得分啊。我覺得唔差嘅，因為咧佢選擇咗佛教做佢嘅人生嘅哲學。佢覺得與其追名逐利，不如平淡嘅生活，其實幾好嘅，對人和善一啲都唔錯嘅。但係以我嘅觀察咧，呢個係我爸爸嘅人生哲學。就正如有啲人佢選擇佢人生哲學係偷一擺片一樣嘅啫。我爸爸咧，以我觀察，佢係冇深究竟佛教講滿天神佛，同埋佢讀嗰啲佛經係咪真嘅？嗱，咁我有個好強嘅體會，因為點解咧？每年嘅佛誕咧，我爸爸就要我抄佛經，而且係用毛筆字嚟抄嘅。你知道係一件幾痛苦嘅事啦。同埋抄完之後咧，嗰啲佛經係拎佢燒嘅，抄完一沓拎佢燒。咁我抄嘅時候，我心裏邊有個疑問：做乜事我要抄呢啲佛經咧？呢啲佛經係真定話假嘅咧？係人講啊，還是係真係係真理嚟嘅咧？嗱，如果佢係真，你抄啲佛經能夠行善積德嘅話咧，
我就會覺得咁唔應該每年即係抄一日喎，應該日都抄啦，係咪？但如果佢係唔係真嘅話，我咪白費光陰喺度抄佛經，不如走去做下其他嘢好過啦。嗱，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。嗱，咁我頭先講過，我爸爸我比較細個，我爸爸過咗身，中一嘅時候過咗身。嗱，你如果生活喺我個年代咧，其實大家好窮嘅。爸爸過咗身之後，當然生活更加艱難啦。窮嘅，但係我又唔係覺得真係咁苦。嗱，咁覺得我唔講啦，你大概個背景你知道咁多啦。我就想同你講，我升中四嗰年咧係1976年，1976年升中四啊！我喺元朗一間其實係相當之好嘅學校。如果你喺嗰個年代，你知我講邊間學校？一間相當之好嘅學校，我升中四。嗰個喺暑假到返學嘅時候咧，發生咗兩件事咧，係我覺得對我人生係好大嘅影響啊！呢兩件事我真係想同大家講下。嗱，第一件事輕輕講下，因為呢件事相對第二件事係微不足道啦。第一件事係咩咧？1976年8月25號，阿 Tony 知道秀茂坪第二次山泥傾瀉。我睇電視見到，哇！又山泥傾瀉，死咗18個人。咁嗰時我對住個電視機就同自己講：我俾心機讀書，第日要幫香港整斜坡。咁啊，結果咧，我做咗我要做嘅嘢啦。嗱，我話第二件事，因為第一件呢件事你知道對我有好大影響啊，唔單止對我身邊人都好大影響。但係呢件事係相對講，第二件事咧微不足道。第二件事係乜嘢咧？就係咧，9月開學，大家升讀理科班。我班裏邊咧，唔知點解有好多個同學，大概有10個8個啦。佢哋暑假嘅時候信咗耶穌，大家一齊返咗一間喺錦田好鄉村嘅教會。咁一開學咧，呢10個8個同學其實幾聰明嘅同學嚟嘅，但係我覺得你哋有冇搞錯啊？即係呢個我哋升讀理科班啊嘛，你仲信耶穌嘅？咁嗱，呢件事對我好大影響。點解咧？一開學咧，呢啲同學咧就扯住我叫我返教會嘅。你知唔知道嗰種情況大概係點樣啊？即係可能有啲人今晚都俾人扯嚟嘅，我唔知係咪。嗱，好得意嘅，我後來我知道啦，嗰啲結咗婚嘅人咧，成日都叫人結婚嘅；拍拖嘅人咧又叫人拍拖，有人喺度笑。嗰啲返咗教會嘅人咧，好中意叫人返教會嘅，係咁扯住我返教會喎。咁我咪嗰陣時話，即係好煩啊，覺得咁。OK， 咁就跟你返教會啦咁樣。咁我嗰陣時個心裏邊咧係覺得咧，即係呢啲同學其實都幾醒目㗎，但係唔知個暑假裏邊發生咗咩事咧。嗰10個8個人係傻咗返教會。咁我就諗住 OK， 我不如我返教會去認識下你哋信啲咩嘢，然之後去發現咧，我係一個極度理性嘅人㗎嘛。我發現一下你哋班關係式嘅人，我當時唔係咁諗，我而家會咁諗啊！呢班關係式嘅人咧，理性會出現咗啲咩問題？咁我就返教會咯。咁我返教會啦，咁返教會我就變咗個問題少年，好多問題。譬如我問個問題就係：嗱，你喺度讀聖經，你話聖經係神嘅説話，咁點解聖經係神嘅説話先啦？咁我10個8個同學，佢哋答唔到我喎。咁我話點解你答唔到我？你信耶穌啊？佢話我冇諗過喎，呢個世界有啲咁嘅人喎。嗱，當時我係好恥笑呢啲同學㗎，但係我而家知道啦，有一啲人咧，佢係關係式嘅，呢啲人係好有福嚇。但係當時佢答唔到我，咁我就再問佢：喂，你話耶穌復活，有咩證據耶穌復活啊？咁佢哋好得意喎，耶穌復活咪聖經講耶穌嘅聖經復活，聖經講耶穌復活咪聖經咪耶穌復活咯。咁但係點解你相信聖經係神嘅話？聖經係神嘅話，唔使理都係神嘅話啦。即係佢哋嗰個，你知嘛？嗰啲關係式嘅人咧，佢嘅思想係打轉嘅，我覺得啊。咁喺嗰個時候咧，佢哋答唔到我問題，但係佢哋都幫到我，因為佢話：嗱，你咁多問題，嗰個圖書館咧有好多書嘅，你真係睇啦咁樣嚇。咁我就結果個教會嘅圖書館咧，我就走去睇嗰啲嘅書。我睇咗好多圖書館嘅書，連其中有本頭先 Alex 提到嘅。有本書嗰陣時，中文書叫做《人生下半場》，我都睇咗。英文叫做《Half Time》。到拉尾我退休嘅時候咧，
我先至睇翻本書，咦，我原來細個睇過嗰本書，對我有啲影響喎。咁我講，我睇嗰啲書嘅時候咧，對於一個極度理性嘅人咧，係一個好大嘅衝擊。因為點解咧？我當時問呢啲問題嘅時候咧，我以為你知年少係好自大嘅，我以為我自己係全世界第一個人問嗰啲問題，因為全世界全部人都係傻瓜嘅。但我走去睇嗰啲書嘅時候咧，嗰啲書話：原來聖經唔係一個人寫嘅喎，聖經有幾十個人寫咗千幾年嘅喎。係咩？我以前唔知嘅喎。我睇嗰啲書嘅時候咧，我發覺原來我問嗰啲問題咧係好多人問過，而且佢係著書立說寫咗出嚟嘅，只不過我唔知啊。咁我細節咧我就唔講，或者一陣間高牧師會同大家解釋，或者你有興趣你自己走去睇下啦。我淨係想講喺咁嘅狀況底下咧，我過咗有幾個月嘅時間，開學過咗有差唔多5-6個月嘅時間，我睇咗好多個書，令我好出奇嘅，亦都叫我開始謙虛落嚟啦。即係話原來個信仰係有原因嘅。我嗰個時候咧，我可以話我冇決定信耶穌嘅，但係我係識得答問題嘅。我記得我嗰時坐喺隔離位有個我好老友嘅同學，佢姓蔡嘅，大家叫佢蔡 Sir， 同我呢度有啲人有關係嘅。一陣間有機會我再講啊。佢咪笑我咯，佢話嗱，你開頭就笑人返教會，而家你有返教會嚇。咁我話唔係啊，有料到㗎。你嗰啲問題有答啊。我係識得答問題，但係我冇決定信耶穌。嗱，咁我想同你講下點解我嗰時去到咁嘅狀況啊。頭先敬拜隊同我哋唱一首歌，我心裏邊好有共鳴啊！我理性嘅問題我解決咗，但係我有一個心裏邊好大嘅結，我係未解決，我未能決定得到啊！就係點解咧？因為我知道我媽媽咧係好唔中意我返教會，我亦都知道我媽媽唔中意我返教會，唔係因為其他原因，因為對於一個嗰個時代傳統嘅中國嘅女人，丈夫死咗咧，佢覺得要維繫一啲丈夫嘅價值、生活嘅觀念。佢覺得我若果返教會咧，我背叛咗我爸爸。咁嗰陣時，我媽媽同我講，佢話嗱，如果你信耶穌，你唔好返屋企啦，咁樣講到咁樣喎。嗱，我心裏邊好大嘅掙扎，因為我一方面我覺得佢真實嘅喎，另一方面我知道佢同我有關係啊。因為點解啊？佢個信仰唔係淨係講聖經係真，佢講到神嚟到世界上，嗰耶穌基督為我嘅罪釘死喺十字架上，我信佢，我可以翻去同神建立翻個關係喎。嗱，點解我覺得同佢有關係咧？因為我清楚知道我自己係個罪人。嗱，我咧喺學校咧都算係成績同埋品行都唔錯，我攞啲品學兼優嘅學生嚟嘅。但係我知道呢個老師咧其實係唔知我係個點樣嘅人。我見到女仔我諗衰嘢嘅。我去到個食物部咧，嗱，我嗰陣時好窮咧，冇零用錢嘅，中一到中五都冇零用錢。我係想偷嘅，但係我攞操行獎。嗱，唯有上帝先知道我需要佢喎。嗱，冚唪唥啱我嘅，但係因為我媽媽咧，我掙扎咗好耐。嗱，其實我唔係咁緊張，真係信咗耶穌冇得返屋企嘅。我係緊張我同媽媽嘅關係。即係一個極度理性嘅人咧，其實都需要關係。我緊張冇咗個關係，我緊張我媽媽唔開心，佢生活得唔容易。嗱，呢個係我當時嘅處境。我諗咗好耐，真係可以叫做動高床晚去諗啊！即係你知咩動高床晚？夜晚瞓覺瞓唔着，坐咗起身喺度諗點算咧咁樣。咁終於咧，我就好似嗰首歌咁樣。決定咧，人咧係要為正確嘅嘢行出一步。我有一晚，我真係同自己講，我要勇敢啲去做決定，去相信耶穌。因為點解咧？唔係淨係為咗我要信耶穌。如果我今日我都唔去做呢個決定咧，我媽媽幾時有機會信耶穌咧？咁所以因為咁樣咧，我就決定咗信耶穌啦。嗱，咁細節咧我唔講啦。嗰個咧係1976年，一個77年嘅事。到而家過咗幾耐？差唔多50年啦，半個世紀啊！所以我話好少人叫我做師弟嘅。
但係 Alex，你同我都差唔多過咗半個世紀，喺信仰嘅歷程裏邊。嗱，我最後我想分享嘅就係、如果你初初接觸信仰又好，或者你已經係信咗耶穌又好，信耶穌嗰刻係一個旅程嘅開始嚟。我差唔多10年前開始咗個旅程啦。聖經講得好好，聖經耶穌話佢嚟叫人得生命，並且得嘅更豐盛。我哋信咗耶穌，我哋得到白白得到個生命啦。但係嗰個豐盛嘅生命係喺個旅程開展而前行嘅。所以我想同大家分享，如果在座之中你多謝你今晚嚟，如果你仲係尋覓緊你信仰嘅決定，或者你好似我曾經嗰個時候一樣，你係動高床板諗咗好耐嘅，你有啲包袱嘅，我真係鼓勵你，或者係一個時候你自己去思考一下呢條係咪應該行嘅路，上帝係咪呼召你？係咪呢個係一個時候你要放低啲包袱去向前行？因為點解咧？人成日喺個起點嗰度徘徊，我係咪出發係冇意思嘅。你運動會按your mark set bang 係出發，信耶穌係個開始嚟啊！跟住你起跑你嘅人生，我哋跑咗半個世紀啦。上帝嘅恩典同我哋一齊啊！所以我鼓勵你，如果今日你係尋覓緊信仰嘅，你真係思考係咪你踏出一步嘅時候。嗱，若果你同我一樣已經係接受咗耶穌基督嘅，我哋大家互相鼓勵。信仰嘅真體唔係淨係我哋去認識上帝，而係我哋同上帝建立關係，同埋跟住佢喺呢個世界用佢嘅方法去解決我哋嘅問題。所以我哋認真看待我哋嘅信仰。認真看待我信仰，實踐點樣啊？嗱，對我嚟講，我實踐嘅學習咪就係睇下聖經有咩講，跟住聖經講嘅去做咯。我成日都同我最近教書，好多學生都聽我上堂啦。我教工程嘅原理，我係土力工程嘅，所以我會教 effective stress principle。OK， 咁我咪話，我今日都同大家講呢啲上帝定落嚟嘅物理嘅定律。但係上帝喺人生裏邊都有佢嘅定律，個定律寫咗喺邊度？寫咗喺聖經嗰度。如果你做工程嘅設計，你唔經呢啲工程嘅定律去做設計，你係攞嚟搞。人生唔用上帝嘅定律去過我哋人生，咪同一個道理咯。所以我哋大家互相鼓勵喎，嗱，唔容易㗎，因為有時用上帝嘅方法過我哋人生係同呢個世界唔同嘅。咁樣行啦，嗱，具體嘅實踐。人生嘅目標應該做啲咩嘢？我喺呢一度，我同我爸爸係吻合嘅。人喺呢個世界唔好追名逐利啦，係咪？但係喺實踐上高係唔同嘅，因為我哋嗰個係真係上帝嘅真理啟示啦。咁我鼓勵大家喎，我哋今晚能夠走埋一齊，因為有好多同心嘅弟兄姊妹，都係實踐緊神俾我呢個世界使命啊！我哋好地去見證上帝，用上帝嘅愛去愛身邊嘅人，同埋毫無保留咁樣同身邊嘅人去解釋點解我要信耶穌。希望我哋嘅朋友、我哋嘅親人都能夠信耶穌。嗱，呢個唔單止係我嘅見證喎，我想講啊，呢度有喺度啊！我最近我同一間基督徒嘅公司有好多個關係，叫做建永地基，喺後邊啊，可唔可以舉手俾我哋大家睇睇？佢哋喺度喎。嗱。你哋嘅老闆，我哋叫佢做余生，係我大學嘅同學嚟嘅。佢大學第3年嘅時候信耶穌，我有份帶佢信耶穌嘅。我哋因為信仰，我哋連結埋一齊。因為信仰，我哋而家走埋一齊。但係亦都因為信仰，我哋成為咗同路人。今晚能夠喺度食飯，因為有好多嘅同路人，無私嘅，冇錢收嘅。今晚翻嚟可能仲要 OT 嘅做，大家做呢樣嘢，呢個係一個例子。我有啲學生喺度，我頭先同大家講，有個叫做蔡 Sir 嘅，我坐喺我身邊隔離位，我翻教會佢都笑我嗰個。佢係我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去同人分享信仰，我帶信主嘅第一個人。點解講起佢咧？因為
呢位蔡 Sir 佢帶咗一個弟兄信主，唔係我帶佢，佢帶咗呢個弟兄信主。嗰個弟兄係1986年土木工程香港大學畢業。嗰個弟兄喺我嘅侍奉團隊裏邊係一個好重要嘅弟兄嚟嘅，係蔡 Sir 帶佢信主嘅。我1983年畢業 ，Alex 係1983，嗰個弟兄係1986。喺工程界咧，除咗我哋工程有代代相傳之外咧，信仰都有代代相傳嘅喎。我哋除咗做工有工程嘅 scheme-made training 咧，做工程以外嘅信仰都有 scheme-made training。阿 Tony 周時都俾好多 scheme-made training 俾嗰啲後生嘅年輕嘅工程師弟兄姊妹。後邊有一啲係我最近呢幾年識嘅，傳到第 N 代啦，係咪啊？阿 Leo 嗰啲唔知幾多時啊？2020幾多啊？2022啊？22突然畢業啦。我想同大家介紹有一個叫做 Felix 嘅朋友，你可唔可以企起身俾大家俾啲掌聲你啊？Felix 係2024年畢業，佢啱啱信耶穌冇幾耐，感謝主啊！呢啲係我哋大家一齊嘅見證，唔係淨係我嘅見證。我最後想同大家講講，我頭先提到我嘅媽媽，我好多謝有好多弟兄姊妹今日為我祈禱，因為我媽媽咧，我媽媽其實佢頭先講嗰個叫我信耶穌冇翻屋企嗰個，我呢度我要澄清下，我真係走去信耶穌，逼起心肝走去信耶穌，信耶穌我係照翻屋企。咁佢又照煮飯我食喎，好似冇事發生咁樣啊！感謝主。我媽媽咧就佢家線心臟病發咧，佢而家仲喺醫院。醫生話咧佢今次出唔到院㗎啦，亦都放棄咗唔搶救啦。咁唔係我想由佢嗰度講講，因為今日我嚟之前咧，我同我太太仲去醫院睇佢，我同我太太喺床邊同佢一齊祈禱。我嘅祈禱係祈禱啲咩嘢咧？祈禱為媽媽今次唔知出唔出到院啊！但係我哋感謝天父，因為佢病得好辛苦，能夠有天父免除個痛苦，翻去見天父都唔錯。我媽媽話係啊，都唔錯。奉主名祈禱阿門咁樣喎。嗱，我想同你講講12年前嘅11月嘅夜晚黑，我媽媽又係入院，即係講緊12年前，我媽媽又入院。嗰次咧，佢都病得幾犀利嘅，咁我就同我媽媽講：喂，媽媽，你翻咗教會咁耐都唔信耶穌，你信唔信耶穌啊？今次唔知出唔出到院㗎嘛？點不知嗰次出到院？咁我媽媽嗰次真係話：我信耶穌，咁真係同佢祈禱信耶穌。嗱，我信咗耶穌之後咧，我媽媽冇趕我走。其實父母咧係好錫細路仔嘅，佢係擔心我哋嘅。佢見我正正常常咧，佢之後都翻咗教會。但係我媽媽咧，佢翻咗教會30幾年啦，都唔肯行出嗰步。我行咗半年，我行出去啦，我動高床板。佢動高床板諗咗30幾年，佢都唔行出嚟，因為佢比我背負更加大嘅包袱。但係嗰次佢終於下定決心行出嚟，都改變咗佢嘅一生。嗱，佢翻教會翻咗好耐，佢甚至做教會嘅師範，佢都唔肯行出嚟。咁同佢祈完禱之後啦，我同媽媽講：我話媽媽，你記唔記得當日我信耶穌咧？你叫我唔好翻屋企。你知唔知佢點答我啊？佢笑笑話：有咁嘅事咩？我心裏邊諗，原來你都唔係咁認真嘅。早知我當時我冇咁認真啊！但係各位朋友，我想同你講，嗰啲都唔重要，因為聖經話：若果有人喺基督裏邊，佢係個新造嘅人，嗰啲係過去做嘅事。一陣間，公牧師會同我哋解釋個信仰。我希望大家有幫助。如果你喺信仰嘅起點裏邊，你猶豫緊嘅，你諗清楚呢個係咪應該行嘅方向？若果你個包袱孭咗好耐啦，我鼓勵你，或者今晚公牧師鼓勵你放低你個包袱，好似詩歌咁行出去。多謝上帝，多謝大家。